阿贊提安老馬納嘅法力真係好犀利。因為提安師傅嘅好多嘢都好叻，佢係一位在家修行嘅大師，可以話係紋身界嘅宗師。我都有去拜佢為師。落去河邊嗰條路係好斜嘅，跟住兩邊嗰啲係叫刺竹林，咁好似想試我哋，叫我直接衝入去嗰啲刺竹林入邊，全部都係刺，痛到死。嗰陣我眼都唔敢開，但係出於對佢敬仰，心啲真係大師級，我服過。繩索護身術嗰套法術，咁啊仲教點整咧？龍婆出腰帶要用枉死鬼舞步，製作好講究，浸死吊頸死咗都唔要，一定要係俾人槍殺、車撞死或者捅死先用得，因為嗰啲人咧死得唔甘心，怨氣好重。呢套法術咧，我覺得已經夠晒型，甚至多咗型。關於整嗰磚鬼妻嗱嗱寶鑽，嗱嗱佢抱住係咪抱住個細路？嗰塔天樹枝跌落嚟，打中個細路，搞到碎啲。佢哋拎去整，人哋一聽啊嗱嗱個仔就趕人走，最後喺個和尚拎咗揾我，你一拎過嚟我就即刻撕開個頭，喺入邊全部都係骨絲。其實我係土生土長嘅七毛嶺人嚟嘅，細個嗰陣係屈布里面嗰邊長大嘅，嗰時仲好細個。之後就喺 Tallapoola 嗰頭，即係 Wat Ratchathuri 嗰間學校讀書，嗰段日子真係好壞。嗰陣時我喺度，嗰陣係佛曆2509年，嗰陣時我仲係做木工嘅。嗰陣我哋 Wanang 嗰區做建築 ，Wanang 嗰度咧好多古惑仔，同人哋唔係好夾，Woodside 啊、Soi Artit 啊、Lower New 啊、Lower Thai， 同佢哋唔係好夾。住咗 Wanang 嘅人去邊都會俾人搞，但係嗰陣時個古惑仔咧，同而家嗰啲係冇得比嘅，因為嗰陣時嘅古惑仔，邊個話唔打交嘅話，只要一合十拜一拜，佢哋就唔會喐嗰個人，佢哋會搭住膊頭啊，冇啦細佬，唔打交，佢就絕對唔會蝦人。同人有爭執嗰陣咧，有時大佬會話：你哋有仇就去打一場，我唔會阻你嘅。打到其中一方認輸為止，之後大家就做翻朋友，嗰啲先叫做古惑仔。嗰陣時古惑仔係咁樣嘅，佢哋會劃分地盤，好似喺耀華力路嗰邊分開兩邊咁樣。邊個喺邊邊就各自睇住自己嗰邊。你哋三岔路口，你就食翻三岔路口嗰份；你部華南棚，你就食翻華南棚嗰份。佢哋係唔會過街去搞人哋嘅，各據一方，互不侵犯。嗰啲電影入邊講嘅所謂城市惡霸，其實誇張咗少少。添師傅以前嘅生平事蹟真係好突出，而且相當傳奇。添師傅其中一位師傅呢，係嗰個年代嘅一代宗師，無論係刀槍不入定係法術咒語呢，都非常之厲害。呢位大師就係添老馬納天奴阿 Mana 師傅。因為添師傅嘅真係板板都好勁，佢係一位在野嘅大師，亦都可以話係紋身師傅。我就去拜佢做師傅。去揾師傅嘅人，千祈唔好咁囂張。如果你囂張就學唔到真傳，我哋唔使去逼佢話要呢樣嗰樣，遲早佢會自己傳授俾你。佢展示咗好多嘢俾我哋，令我好敬佩，真係可以稱得上係大師，我心服口服。佢緊咗黎日府喺湛萬苑起咗間屈拍嘅寺，嗰陣時去河邊嗰條路係斜坡嚟㗎，到咗黃昏佢要去沖涼，好多徒弟都想扶住㗎。哇，師傅，我哋陪你啦！但我話唔使，我陪師傅去就得啦。於是就係我同佢兩個人去，一落到去嗰條路係斜嘅，兩邊都係咁叫南風在枝藤，咁植物咁黐好長葉係綠色，成咗都係刺咗嘅，咁結到痛死人啦！佢仲拖住我話唔使驚，唔使驚，跟住就直情行入去嗰堆刺藤入邊。我嗰陣時真係嚇到眼都唔敢開，好似咁特登試俾我哋嘅，即係爬咗出嚟。老人家係佢嘅啦，皮周皮嘅，咁刺結唔入。呢樣係冇試俾我哋嘅其中一樣，仲有啲教我整龍婆 chop 嗰條腰帶，嗰條用離鬼布包住嘅腰帶，我就係咁樣學到一門法術。第二樣呢係整龍婆 what night wrong 嗰種比爺比擋光杯，佢係龍婆 rock 嘅燈柱。呢兩門法術，我覺得已經夠晒用，
係冇好難整嘅法術，整腰帶呢個係布嚟嘅，唔係繩，你睇下係布嚟嘅。我真係愛上咗呢樣嘢。嗰師傅要用嗰啲橫死佢、浸死佢唔要，吊頸死佢都唔要，嗰啲用唔到，要俾人槍殺死、俾車撞死嗰啲、跌死、俾人捅死嗰啲先用。呢啲鬼魂會有好強嘅怨氣。呢個係一條布嚟嘅，唔係喺4條布編埋一齊做嘢嗰種，唔係嘅，冇誤會啊！起初我哋呢度嗰陣咒語啊，咁啊我都諗齊晒，但係唔識編呢個藤球結先。呢個藤球結我唔識編，佢話係咯，我哋去練下佢下，冇人教我點樣做得成咧，我就冇喺大埔道嘅 Old Church Tea Court 師傅，我就點隻支香話俾師傅知。話徒弟嚟到呢門手藝啦，好想學編呢樣嘢。佢條繩出嚟捲下捲下，跟住師傅教我喺示範點樣繞，一拉就變咗做戒指結，淨係一條繩嘅喎。佢穿到一拉就得，點知我自己試嗰陣穿極都拉唔出個樣。哎呀，唔得喎，拆咗又整，整咗又拆，搞到凌晨2、3點都未齊，點都要學識編呢個戒指結先。編下，突然間就成功㗎。一成功嘅，我就冇起師傅跟住拆緊嘅，重新再編過，試咗2、3次。哎呀，咁快，終於學識啦！呢個就係龍婆 Chop Wall Tunnel 嘅法門啦。以前我好瘦，腰圍得27寸咋，嗰陣我騙咗自己用，後來用唔咗啦，就送咗俾個孫。而家個孫都用唔咗，唯有收埋佢咯。講翻啲法術咒語，師傅你係咪真係可以捉鬼嘅？好似撈溫婆婆翻屋天咁啊，有囚犯吊頸自殺，隻鬼朝早都嚇人。佢哋最多扣留48個鐘就要上庭，局長都要先去檢查，問下有幾多囚犯送咗去法庭未？佢話全部都送晒啦。係邊個企喺度捉住個鐵欄啊？咪就係呢個吊頸死咗嗰個囚犯咯。平時嘅囚犯係男女分開噶嘛，呢度唔得嘅，要成班人坐埋嘅大房度。根本睇唔到角，一睇住就會即刻俾人見到，所以要坐住嘅嘢。我同我孫入咗去嗰間嘅吊頸湯房，問佢咧邊度吊頸，佢話入去之後轉咗，去到嗰個角落頭，閉路電視影唔到，我就去叫個導演買呢啲嘅嘢，買定先。聽日我去嘅時候就冇乜嘢，去擺低記低個名，叫咩名咩姓，擺低之後咧就叫咗個名咧。叫咗個聖鬼過嚟食嘅啦，今日佢嚟俾你食啊，我哋就食，我哋就坐喺度整緊個公仔，即係嗰個吊頸死咗人，投咗半支香，你咁時間到啦，呢度唔係你住嘅地方啦，你住嘅地方喺呢度，我哋就召喚佢嘅靈魂落入個公仔度，一落嚟我哋就即刻紮住佢，紮好之後我就整個聖水，我就將佢。帶咗呢間廟咧，放咗呢棵菩提樹度，一睇到就話你住喺呢度啦，唔准嚇人啊！話你住喺呢度唔會捱餓，有咗人會攞乜嘢拜？到時間就會去投胎，去個好嘅地方啦。除咗天師傅嘅捉鬼法術之外，令天師傅出名嘅，仲有一樣嘢，就係佢整婆爺、老士同埋整各種公仔嘅手藝。但係有一樣嘢大家仲未知道，就係天師傅曾經修復過嗱嗱廟嘅嗱嗱金身嗱嗱。點解嗱嗱廟要揾天師傅呢？點解要揾咁去修復呢？其實唔係我去修復佢哋嘅，嗱嗱抱住個細路嗰陣，有條鐵力木樹枝跌落嚟，打中咗個細路，搞到咁衰。個阿紅一欄嘅人就好似全部唔見晒嘅。以前啲人去參拜祈福，16號開彩，15號嗰日逼爆晒，個個求橫財爛咗之後，佢哋諗住揾人整翻好，點知一拎去話係嗱嗱女神個仔，人哋即刻趕嚟。係啊，佢哋話唔好啊，唔好入屋啊，唔准入屋啊，直到佢哋揾佢啲靈媒，問邊個可以處理。最後揾到附近寺廟有位師傅做到，佢和尚冇揾我，仲要減咗4個咁多。嗰4個和尚諗到，冇人都驚，以為又要咁超度個鬼魂。人哋唔明噶嘛，其實4位和尚係叫做僧團，你明明係齊備嘅僧團嚟嘅，人係冇噶啦，自己嚇自己。
好似覺得4個和尚咁就一定係要超度嘅。你睇下，人就係因為唔知先會變得迷信，就係因為咁樣咯。咧，如果大家知多啲，我哋就會安心啲。我話請啦，呢度唔忌諱和尚入屋係好事。一渠到咧，佢哋就用個水泥袋裝住，即係嗰種紙做嘅水泥袋，拎住過嚟。佢要話境咁爛嘅，佢哋話係嗱，佢當唔緊要唔緊要，哎呀爛嘅都唔緊要。陣間我拎翻佢重做過，啲泥舊啲冇晒黏性，陣間我溝個新泥入去，咁喺一拎過嚟我就搣開個袋，咁冇成袋都係骨。各位觀眾，喺我哋訪問緊添師傅關於製作嗱嗱像嘅時候，拍攝現場所有燈光突然間無緣無故熄晒，原因不明。正喺度訪問緊嘅時候，咁燈就自己熄咗，明明咁燈明仲開住嘅喎，搞到添師傅要即刻念咒同埋請求原諒，之後件事先至回復正常。好啦，夠啦。各位觀眾，請大家睇嚟時候自行判斷啦。我整一陣唔係呢間屋，係喺同一區，但係最尾嗰間嗰度有兩邊台，我就係坐喺度整完之後，我哋冇拎去曬太陽，而係喺下邊吹風，等佢自然風乾。有個叫剔叔嘅人喺入邊，佢係賣甜煎餅嘅，佢要推架車出嚟咧，喺灣欄橋底嗰度賣到大約7點收檔。咁就會行翻入，佢就見到個細路喺度掙扎，佢就入去同人講：邊個話添師傅係好人嘅？你睇下，由得個孫喺度掙扎，俾蚊咬都唔理，咁就入去講嗰啲嘢啦。之後冇人就傳開晒啦。啱啱好我老婆行咗入去，入邊咧，我老婆叫捉，咁就話捉啫，冇人見到啊？點解師傅夜晚帶個孫出嚟嘅？衫都唔幫咁住。俾蚊咬到喺度掙扎緊，仲話邊有孫啊？我大女都未生，邊度嚟嘅孫啊？我邊度攞咗孫啊？邊度咁啊？佢話有喎，係個男仔嚟嘅。佢覺喐親喐勢，問邊個講？佢話剔叔都講，喂剔，你過咗咩事啊？老師係咪你周圍講話我俾個孫佢割唔着衫，搞到俾蚊啊？但係真係噶嘛？我連續2晚見到你睇下咁大隻嘅剔，你知唔知？邊個諗㗎？佢話佢唔知啊。呢個就係我親手整嗰個嗱嗱仔嚟嘅，其實真係好簡單啫，就係咁樣。我慢慢推住個車仔，一路行一路整，推到反慢，成架車反轉晒。之後剔叔就冇再行過嗰度，就冇我屋企門口個骨頭，我哋會還翻原位。因為我本身整緊道具，我就冇乜背脊，整咗個甩翻好，跟住念咒叫命，南萬能三馬做於達，數於塔基坑南阿扎利啊！即係叫師傅幫佢改名做熊仔，然後咧我哋要叫佢餵奶練就 Tutena 生卡 Tutena 生熊仔乖飲奶啦，跟住要再封印多次，唔係嘅話識法術嘅人係召喚到佢嘅。呢個係我之前整嘅方法，做法術開光嗰啲。點解咧佢哋會咁靈驗？梗係靈驗啦！我哋識得正確嘅召喚嘅，佢就會靈驗。如果我哋召喚得唔啱，佢就唔會靈驗。而呢，佢就係泰國傳奇法師嘅全部故事啦。Chedi 嘅哀海 AI Kai 係一個令四面八方嘅信眾都湧去朝聖嘅信仰聖地。艾海就係傑迪子嘅小沙彌，佢係一位神靈。我哋去求嘅時候，首先要心存敬意同信念。嗰陣時冇求願 brand， 有冇問題求冇幫手，就好似只求少少，最後卻得到雙倍回報。唔夠1個月，所有嘅都好轉晒。揾你1、2日都揾唔到，就要講話幫手揾下，好似驅牛未翻欄咁，真係會發生㗎。第2朝起身，佢哋就乖乖喺欄入邊啦。傑迪子艾海嘅創始大師阿贊生吃叻，佢就係呢度嘅法術大師。邊個俾人落降頭咧，就會揾阿爺師兄幫手解咒。係艾海入夢揾嘅，幫我雕過個新嘅木像啦。觀眾朋友，
如果望下周圍有人冇還神，冇咁多度要拎去分開擺，呢度係咪叫個墳場嚟㗎？嘅壇。呢度唔止有冇石膏㗎喎，係啊，我我聽講有啲提升係廟入邊養嘅，定係點樣嘅？冇樣嘅，啲人都係拎咗還神同供奉嘅。仲有最離奇嘅還神方式，咁點樣還神呢？以前又係點還神嘅？打筋斗用佢還神，以前係點樣做嘅？係咁樣。係喎，係乜嘢？係啊，係啊，就係咁。我就冇抽筋啦。祈求我哋呢班繁榮昌盛、好運大紅大紫。大家，我走先啦，拜拜。咁今